我爺、太爺、父母、六兄弟姊妹都喺度住㗎。我叫黃志強，做咗棚屋維修25年啦。我係大澳當地人士，喺呢度住咗60幾年。我出世就住喺呢間棚屋咯，60歲就60年咯。嗱，我屋企範圍就呢個範圍住入邊咯。就鄰居一路行過，一路過戶咯，個個都識嘅呢啲。經過人都勸好咯，點解食緊飯唔食緊飯咯？山竹嚟到呢度咯，入邊屋裏邊震到好多㗎。咪有白蟻啊？係啊，影響我嗰啲建築咁咪換咯，幾廿年都有少少呢啲啦，習慣啫，冇乜唔方便啊。我哋都變色龍咁嘅。做埋施工難啲啦，假如你維修佢啦，淤泥面啊，或者喺海灘面變咗同出邊啲裝修唔同啦。最早期係用麻石做柱，好多年㗎啦，之後用木咯，呢條過8年啦，隻船爛咗，咁咪整拆翻條上嚟咯。反而個加固咧，嗱，你見到對面有3個石頭，一嚿嚿豪雨多啊，佢啲潮水有洪峰，咁啊佢啲船會斷爛㗎嘛，全部撞佢咯。而家有成700個人做緊呢行㗎，冇乜後生仔做。少咗人啊，好有鄉情㗎嘛！嗰時每個星期六呢度幾班船翻嚟都可以坐滿，呢個大本營，我個大本營嚟㗎，自己喺呢度適應習慣，安心都係求呢樣啫。